大家好，我係朱德德。今次從分享俾大家洗鼻鼻之後呢，咁就講開中咗 Covid 之後，原來大家都會覺得喉嚨痛啊，同埋好容易呢戴住口罩一段長時間呢就會無啦啦咳，但係唔係因為病咁樣咳喎，而係無啦啦覺得喉嚨好痕咁樣咳，然後呢，你想制止呢種咳又制止唔到喎，非常尷尬。咁朱德德就想分享一啲方法咧，希望幫到大家嘅。所以咧就可以用普通嘅喉糖啦，或者老人家唔中意食就擺喺個嘴入邊含住嘅，甚至有人食甘草片、花旗參嗰啲片啊都得㗎。咁所以咧都希望幫到大家，免咗咧你搭車嗰陣咧有呢個尷尬，因為你又唔係有病，但係又會咳到飛起咧。咁呢個方法咧，朱德德都試過係 OK 嘅。咁就喺喉嚨痛方面咯喎。咁呢，因為好少朋友仔呢會識得用含蜜糖或者係含住枇杷膏，等佢慢慢流落去嗰啲位置呢，係會容易造成一個薄膜㗎。如果成功做到嘅話，因為我朱德德都試咗好多次先成功㗎。咁跟住呢個喉嚨就會好啲㗎啦，唔會因為你咳呢而惹多啲咳㗎喎。因為呢蜜糖同埋嗰啲枇杷膏呢本身都有消炎作用，其實係會令你冇咁咳先至真㗎。咁然後呢，當大家咳嘅時候，又有一個壞習慣，咁係我耳鼻喉醫生教我要更正嘅地方，所以希望都講返俾大家聽，更正一啲小習慣。例如喉嚨會喊咁樣嘅，咁好多時啲人就會特登自己鉗咁樣嘅。咁其實呢，如果遇到嗰種咁樣嘅痕癢嘅喉嚨呢，就最緊要飲暖水，要比室溫高嘅暖水，因為醫生千叮萬囑。鉗咧咁樣嚟清喉嚨咧，係一個好壞嘅習慣，好傷喉嚨㗎原來。所以咧，希望喺大家覺得嗰個喉嚨痕癢去到想鉗嘅時候，記得飲水同飲水係比室溫高嘅暖水，咁就自自然然改咗呢個習慣咧，你個喉嚨就冇咁容易出現鉗㗎啦。如果大家覺得朱德德啲片都好有用，幫到大家嘅話，都希望大家分享俾朋友仔，幫我撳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鐘仔訂閱啦。希望我再繼續分享一啲實際同有用嘅資訊俾大家啦。願以此功德回向俾十方佛嘅一切眾生，另外特別回向我身心所受嘅一切痛楚，希望會再有人受到同樣痛楚。如果有，由我代受埋。阿彌陀佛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